世界盃邁向4強之路，有請7朵櫻花代表7個國家率先出場嘅呢，就係法國嘅代表。大家好，我係代表法國嘅洛林。咁今朝呢，就係摩洛哥同埋法國嘅對賽，最後呢，就係法國成功出線嘅。而我今晚呢，就好榮幸代表法國啦 ，Happy Happy Happy！ 跟住呢，就有比利時同埋西班牙嘅代表。Hello， 我係代表比利時嘅 Rose Ma。咁我晚晚都用15分鐘咧就去好勤力咁樣睇波啦。咁所以可以代表比利時咧，簡直係成就啊！大家好，我梅自卡斯迪路 Muji 代表西班牙，簡直一場夢一樣啊！發緊夢啊！而家好，跟住我哋有請挪威同英格蘭嘅代表。我夏蘭榮梗係力撐挪威啦，呢個係我嘅本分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代表英格蘭嘅 Winky。英格蘭踢少一個都仲可以順利晉級，我真係覺得癲到爆啊 ！Oh my god！ 最後就係瑞士同阿根廷嘅代表。Hello， 我係代表瑞士嘅欣欣。咁我哋隊付出咗好多，我覺得可以有出線呢個機會係絕對值得嘅。我係代表阿根廷嘅 Tom 咩？咁啊最尾嗰13分鐘咧追和咗3粒，好辛苦，但係都值得㗎。哇！真係非常之勵志，非常之熱血啦！嗱，而家7個國家咧都已經有晒代表啦，咁就唔會7國咁亂啦。而咁多禮拜以嚟咧，你哋每次都係口講心水預測啲咩賽果嘅啫。不如我哋今日轉個方式，我哋玩遊戲去預測世界盃嘅賽果。好，嚟到星期5就梗係玩遊戲啦。嗱，德國咧就有嗰個八爪魚保羅啦，咁佢咧就預測喺南非嘅世界盃嘅時候咧，佢預測率咧係準確到100%喎。咁不過咧，我哋就冇8隻腳，就得個7個櫻花，咁點算呢？唔緊要，我哋多過佢，因為我哋有7個人啊嘛，有14隻腳啊。不如我哋就玩一個新嘅 game 叫做蛙式足球，睇睇點玩先。蛙式足球，對賽球員着住蛙鞋向對方龍門進攻，限時內入波最多為之勝出。不論進攻或防守都唔可以用手，只可以使用一對着住蛙鞋嘅雙腳。洛林點解喺度呢？因為咧你代表嘅法國咧，尋晚啊2-0贏咗摩洛哥，所以你係唔需要玩啊。係啊，已經贏咗啦。有咩感受啊？唔需要玩。其實我好想玩㗎，我未試過用呢個蛙式踢波。哎呀，冇計啊！你代表隊法國太勁啦。係唔緊要，望住佢哋玩。係，你仲有冇嘢講啊？因為佢哋換緊鞋咧，隨時可以俾你發表下感受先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咁咧我哋要請阿 Will 出嚟嘅，因為事關咧要着住蛙鞋講呢個賽事咧，我真係唔係好講到啦。咁所以咧真係要請翻阿 Will 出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ll 仔啊！作為球證咧，咁啊當然佢哋蛙式足球咧，咁啊唔可以犯規噶嘛，唔可以攞個蛙鞋攻擊大家。如果攻擊大家咧，就會俾咗黃牌，太嚴重咧，直接2黃1紅，拜拜，就係咁啊！如果打和法定時間咧，咁啊就會直接一決嘅，射12碼嘅。係啦，咁各組咧就會咧對戰一次啦，咁所以咧3個回合之後咧就會勝出咗3位啦，咁連埋洛林咧就真係話會有預出咗4個啦。咁如果就準備好就可以開始啦。係喎，事不宜遲啦，開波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1分鐘時間係嘛？好，準備3、2、1，開波！一開波望到，小心睇住，安全第一，出咗場啊波。係咯。係有機會俾你踢下，你去幫手。覺得而家行路好搞笑喎。係啊，好似企鵝咁啊！而家企鵝咁啊！點啊 Muji？西班牙 Muji 攞到個波未？西班牙 Muji 點部署？我射埋開始 roll。1-0，冇事嘅，西班牙1-0啊！而家執波，嚟，準備。就咁射下先，係唔得㗎。係咪衝咗去坑渠啊？比利時加油啊！睇嚟西班牙都係佔上風啲。加油！Muji 而家10波鐘就有嘢㗎啦。喂，點算啊？1-1喎。唔計啊！因為吹咗雞啦，完咗場先射啊！咁所以咧 ，Muji 咧代表西班牙嘅 Muji 1-0贏咗比利時咯。Thank you 晒，過嚟傾下偈先啊 ！Muji 覺得難唔難啊？我都幾難。你行路都有困難喎。啱啱差啲棘親我。係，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有少少唞唔到氣啊嘅感覺。咁俾你休息下先，因為咧嚟緊咧已經再準備好啦，就係有代表住英格蘭嘅 Winky 啦，同埋有挪威嘅 Vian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快開！
快開！準備，大開啫，3、2、1。最近咧，挪威咧好似爆發咗呢個嘅哇！佢想夾住做 Rambo 喎，好快啊！阿蘭就好快啊！一個我哋型花嘅中堅，同埋一個型花嘅前鋒。喂，等先，阿蘭唔係手籠㗎喎！繼續，哇！好緊張，好緊張，小心得未啊？好緊張。睇嚟英格蘭同挪威咧都會係難分難解啊！咁睇嚟咧，挪威咧係直接死守嘅，咁但係冇用啦，因為咧英格蘭嘅 Winky 咧係會不停咁樣係咁進攻㗎。而家係做 keeper。你講埋我份工喎。喂，睇嚟，你講得掂喎。但係睇嚟咧，挪威嘅 V.N 咧已經跪定夠鐘啦，夠鐘夠啦，周。咁咧邊個射先咧？你哋而家就要射呢個12米包剪揼。進入生死局啦，係咪？一決啊！贏咗個射啊！包剪揼。OK，咁 Winky 代表英格蘭嗰次射，咁就有呢一次嘅機會，一次機會入就贏，入咗就係你㗎啦。就拜拜。 OK，Winky 你代表英格蘭，咁其實呢個繼續有少少遠喎，英格蘭。你2、唔好入啊！你自己好有信心，你唔好讓佢喎。咁冇計啊！代表挪威嘅夏蘭穎贏咗，順利進階。其實講真，我完全冇諗過 Winky 入唔到㗎。係你覺得點樣啦？射效果嚟咗嘅，效果嚟嘅。呢啲嘢係一係入，一係唔入。但係你好有信心喎，你企到好遠開始喎。好啊！姜翠。好啦，我哋最後一個回合咧，就係有瑞士嘅欣欣啦，同埋阿根廷嘅湯明嘅。好，3、2，好驚啊！開波！哇！喐手啊！我牌擺攬啊！一次幾高？喂，等陣先，插水啊！插水使唔使黃牌？唔理會。入啊！繼續。 OK，我呢位球員成日輕輕喎。OK 嘅，繼續俾佢一試一試，揸啲。菠蘿，呢度重新嚟過。呢度中間，你哋重新嚟過。睇嚟阿根廷同瑞士咧都難解啦，而家。嚟啊！開始。睇下欣欣會唔會用波先？係唔會㗎。 OK，夠高，都係猜包剪揼啦，跟住一決生死啦。 OK，希望你贏啦。嚇，我都希望阿根廷贏嘅。包剪揼 ，Oh my God！ OK，欣欣嚟啦，代表瑞士嘅欣欣交俾你啦。好啦，使唔使等吹雞㗎？要啊！3、2、1，好嘢！代表瑞士嘅欣欣贏咗，不是。搞咗嘅。哇！你哋覺得點樣啦？你哋啱啱最後一球少少輕鬆。輕鬆喎，哇！我見你勁激烈喎，用埋手添喎。係咁咧，換唔知3個回合之後咧，咁咧我哋嘅最終嘅賽果就已經出咗啦，就係法國啦、西班牙同埋挪威、瑞士咧，就係咧我哋預測嘅4強嘅。不過其實就未完㗎。點解未完呢？因為其實我哋仲有下個遊戲嘅，我哋應該要預測埋究竟世界盃嘅冠亞軍係咩咧？冇錯，咁所以一陣間廣告翻嚟，我哋繼續預測。歡迎翻到嚟8點直落 Viu Variety， 我哋4位嘅出線代表咧就已經出爐啦。咁唔知啱啱大家心水咧，啱啱都講過啦，咁就不如我哋乘勝追擊啦，就預測埋呢個決賽咯。冇錯啊，不如我哋即刻去玩下一個遊戲旋風足球，睇規則先。旋風足球，對賽球員2人一組，各自將氣球吹脹，用氣球噴出嘅空氣將個波吹進對方嘅龍門，限時內入波最多為之勝出。好啦，翻到嚟咧就已經分好咗兩邊㗎啦，咁就包括有瑞士嘅欣欣啦，同埋西班牙嘅 Muji 係一組嘅，而另一邊咧就係挪威嘅 VN 同埋法國嘅洛林嘅。咁一陣間咧，如果咧喺夠鐘之後啦，都仲係打和嘅話咧，就會進行呢個定點射球，進行呢個即時死亡制㗎啦。咁如果你準備好嘅話咧，我就交俾你啦 Viu。好啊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推定先喎，已經少偷步啦，我都未話開始。有冇黃牌啊？今次俾個黃牌佢先。而家唔使俾牌啊，直接唔好吹個波住先。好，準備3、2、1，吹住啊！呢度先嚟啊！落立保到爭少少，欣欣呢度想頂住喺個球旗附近，等陣先，抵住落立，推手張台啊，坐住唔入，冷靜少少，都係唔
唔入，都係唔入。入咗，1-0，1-0。我幫你呢度。依邊，搞錯咗。喂，即刻開波，2-0啦，2-0啦，未得啊，3、2、1。有冇？有冇？佢冇氣喎，佢個波上啊！你吹完之後都冇氣嘅。你要放氣先得㗎。3-0啦，3-0啦。咁快嘅？挪威同法國真係戰無不勝啊！4-0啦，已經4-0啦，3、2、1。大炒緊嚟而家暫時4-0，挪威加法國嘅組合。夏蘭加麥巴比喎。夏蘭特加麥巴比。哇！整多球5-0。冇啦，就係完啦。冇保時。哇！咁所以最後咧，呢個咧出線嘅咧就係挪威嘅 Vian 同埋法國嘅洛林啊！哇，呢個比數係5-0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就嚟踢波，平時見唔到咁大比數啊！係啊，所以我哋嘅預測世界盃嘅賽果咧，冠軍同亞軍有機會係挪威同埋法國嘅喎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再有呢個嘅預測賽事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不如交俾娟姐同埋 Brian 先。是日精選啊，教主都教咗我哋啦，就係食檸檬啊！食檸檬又有咩好怕喎？唔驚啦，聽日都有得食檸檬嘅。嚇？點解你知聽日都有檸檬食嘅？因為希望在明天。同埋檸檬咧有豐富嘅維他命 C 啦，仲有美白效果㗎。Yeah。冇錯啦，食檸檬咧食唔到嘅先係酸嘅，所以食到呢啲應該都係甜嘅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咁啊嚟到我哋嘅答錯姐，我摩哥姐，一齊介紹我哋今日嘅食客先啦。咁啊包括咧有1號嘅有陸俊光乸仔同埋小夫人，咁啊2號有 Ronald， 3號有193， 4號嘅有 Will 仔同埋 Muji， 5號有樂林同埋欣欣，6號有 Vian 同埋 Winky， 7號有 Rose Ma 同埋 Tommy， 而8號有米媽嘅。咁齊人就不如睇下遊戲玩法點玩先啦。2、1、3、1四，答錯姐，阿媽家姐，執事發版為大家呈上時日精選，食客鬥快撳掣搶答問題，答啱就可以將美食轉移俾其他食客，答錯就要加多一份啦。如果台上美食已經冇晒，又答啱問題咁叻，就獎你轉移其他人嘅美食一次。最後台面有幾多美食，就請起快。答錯好閒啫，上菜啦，阿媽家姐。遊戲玩法十分之簡單，我哋即刻事不宜遲進行第一題啦。第一題係圖片題，我哋不如一齊睇一下個圖片係咩先。哇！個圖片咧就係呢個 UFO 離奇命案嘅 poster 嚇。嗱 poster 上面咧有幾句嘅短字嘅，到底係以下嘅邊一句咧？嚟咯喎，嚟咯！選擇題，記得咩？咩話？咩話？你條問題咩話？我有選擇嘅咩？你講出嚟啦！你哋應該唔使選擇都知嘅喎。我睇 poster 就睇自己嘅。我讓菜呢場。好，俾佢估 A B C D。A B C D 嗱 A 就係先惡搞後死人再勒索 ，B 就係先死人後惡搞再勒索 ，C 就係先勒索後死人再惡搞 ，D 就係先死人再勒索後惡搞啊！哇，好難喎！你聽唔聽得晒啊？6號，Winky A， 你係真係睇到定係真係睇到㗎，真係睇到。你睇下個網嗰度又有喎。咁點解要點啊？咁你哋點樣撳啊？下兩句都得啊！好，咁啊一齊睇下答案係正確嘅。之後咧就可以將你最喜愛嘅 lemonade 咧轉移俾你最喜歡嘅 classmate 啊 roommate 啊咩味都好啦。完全唔覺得要俾隊友嘅。唔一定揀隔離嘅喎，遠啲都得嘅喎。所以你千祈唔好俾隊友啊！一定唔係呢邊啦。喜歡邊個就俾佢啦。係 Will 仔啊，係 Will 仔啊，影翻我哋咁我覺得4號咧最後輸咗全部 Will 仔食㗎你。OK， 好，第二條我哋又係睇片題啊，一齊望下片段先。好啊。哇，好靚女。哇！銀色嘅我拍嘅。總之而家就係你黃色嘅，藍色嘅。白色嘅，
咦產假杯花，我有間條衫，有幾多個人？佢跳起，錯咗2個圈。等我嘈下佢哋先，等佢哋都講唔到先。呢個係得8個人。8個人。一個連衣，一個警察。OK， 記者黃嘉欣。好，聽住問題啦。Trailer 入邊有一段嘅新聞報導，下邊寫住到底美國銀行業宣布減息幾多咧？有新聞。呢個係冇得揀嘅。我見到5號究竟係欣欣撳啊，定係羅琳撳㗎？欣。呢個時候就欣欣啊。0.1厘。咩話0.1厘。confirm 係。 Oh my god！ 我哋係啱㗎。一齊睇下片啊！一齊再睇下片段先。你係點樣睇到啊？下邊嗰度。下邊。哇！你平時人生係留意啲咩啊？好犀利。你平時睇咩？係畫面㗎係咪啊？好，咁啊，欣欣你可以選擇啦，將你最愛嘅檸檬送俾你心愛嘅人。俾邊個啊？究竟俾佢有講多次。佢哋中意互相睇咩？再有人食。我知道啦，佢哋勁老啊！佢哋咧唔搞前面嗰1、2、3個啊。OK， 好，即刻去到問題3啦，有嘅。又係睇片題啊，一齊睇下以下嘅 MV 先啦。好啊！哇！首歌嚟喎。係啊。我知。你知你撳啊？撳啦嘛！你俾2個字題目我先得唔得？可以一陣俾你。請問 OK， 聽住啦。阿三話俾2個字佢得啦。係。你俾2個重點我就答到啦。字眼，俾曬機會。有票。答啦，撳啊！好，193。我首歌叫《呆等》啊，大家唔該上平台聽聽啊。麻煩加檸檬。咩個問題係咩啊？OK， 聽住啦。問題咧就係片段入邊咧，佢播緊一個綜藝節目啦。請講出畫面上嘅警告字眼。哇！8號咦，咪媽撳咗咪？MV 入邊咧有部電視，電視入邊咧播緊一個節目。節目入邊有一句警告嘅字眼嘅。係啦，係咁多提示，咪媽要答啦。個警告嘅字眼咧就係呢個動作係好危險嘅，切勿模仿。有接近，但係錯嘅。俾曱甴臨場會危險喎。加檸檬。喂，有補答㗎，嗱3、2、1你哋好撳啦。3、2、1，補答。太激動啦！我見到 BN 係直頭將個燈掃咗落去，連嗰啲電芯都跌埋出嚟。係邊個？5號係欣欣，又係欣欣啊！千里眼欣欣啊！試試佢啊！試試佢。答錯又唔會冇忽肉嘅，最多食檸檬啫嘛。可能係紅出沒注意。要答啦！3、2、1，羅琳。PG 家長指引。係錯嘅。好，再補答機會啦，最後一次啦。3、2、1。邊個？6號6號先喎，6號先喎。你個嘢壞咗。6號啊，答啦。最後一個。紅出沒注意啊！咩啊？咦？咁都俾佢撞錯喎。答案就係一齊望下。可惜喎。答案係警告，以下畫面可能令觀眾極度不安。你講呢個花姐 Ella 油咧，永遠都有呢啲字眼出現㗎，就係好恐怖，叫大家唔好小心，唔好不安啊咁樣。咁我哋仲有冇時間玩啊？第4題我就問啦喎，好唔好啊？最後一次問題就係有約旦球迷表示為咗買飛睇球賽，變賣咗以下哪一項咧 ？A. 駱駝 B. 刺蝟 C. 羚羊。咦，6號撳咗咯喎。咩啊？我哋個掣壞咗。A B C D。我哋個掣壞咗。駱駝肯定？你識嘅？唔識？咁你係咪肯定？係。好，3、2、1，正確，係駱駝啊！好勁啊！其實都估到嘅，因為我都去過約旦，約旦係有一騎駱駝嘅。咁所以就係駱駝咯。係啦係啦。好，咁你將你嘅檸檬想俾邊個啊？今次到你啦，係咪啊？多謝啊！遠啲咯，多謝。喂，其實前面3個 uncle 都好想玩㗎。係啊。講咩？走3係 uncle。咁樣啦。3個又襯翻啊嘛。嗱，最後一條啊，最後一條。仲有。冇啦。俾啦。冇時間啦，冇時間。鐘壞咗。個人一樣。冇時間。好，咁我哋玩完4條問題啦，咁係時候就一齊去享受我哋嘅美食咯喎。係啦，只要你哋前面有檸檬咧，都要喺我哋鏡頭度舐下或者食下啦。而家目前目測最多嘅咧係193，冇錯。咁193咧，我哋就有專人服侍嘅，唔好自己
己嚟，我哋有阿希同埋樂迪。係咩？真係啊！咁中意食，你可唔可以練起食啊？豬仔成嗱，大家都咁中意食就好啦，我哋不如一齊聽歌，聽住 Lemonade 一路酸住咁食啦，唔中意好唔好啊？Music， 跳下吧。轉嚟插。好酸啊！正啊！做咩啊？好酸啊！我哋已經食到入晒位啦。放心啊，佢哋6位咧已經嚟到我哋現場，準備同我哋玩遊戲啦！掌聲歡迎佢哋先。好，我哋有請咁多位。咁啊，同時間我哋嘅應援藝人咧都一齊出馬啦。咁啊，先介紹啦，藍衫咧就有193帶領啦，有小草前夫同埋 Lingo。粉紅組咧有我哋嘅 Vian 帶領嘅 Susanna 同埋阿和。而綠組咧就有樂林帶領嘅 Eva 同埋 Leo， 歡迎大家。歡迎晒！咁我知道咧，即係櫻花2位咧都係第一次去做我哋呢個應援啦。有冇信心幫你哋嘅即係觀眾們贏到1萬蚊？梗有啦，梗係有啦，梗有啦。Vian 啦，Vian 遊戲王嚟喎你。係咯，你見唔見到我喺度啊？我係今日嘅遊戲喎。你哋有冇見到我哋193喺度啊？佢都未出聲㗎喎。係咯，佢都未出聲。三爺，你帶領過你幾多觀眾攞 jackpot？我帶領嗰位觀眾今日都喺度，贏咗幾萬蚊喎。哇，係喎，係你喎。係喎，我記得你喎，要請我哋飲嘢喎。咁我希望大家即係可以幫到你哋嘅觀眾們啦。咁啊，見到觀眾都同你傾下偈先。不如問下小組前夫啊，小組前夫，我想問，如果你攞到1萬蚊，你點樣用咗佢分咗佢？我唔夠膽諗啊，因為翻到屋企都要上繳。哦，即係完全要俾晒老婆另一半嘅，即係男士真係慘啊！好慘，都要贏嘅係咪？都要俾老婆嘅。冇錯。咁我哋嗰邊問下 Susanna，聽講你為咗參加呢個 Jackpot 遊戲咧，日都做咗好多功課喎。你要做咩嚟啊？日8點鐘咧就睺住個電視，咁咧就要撳機啦。廁所都唔敢去。係啊，飯都唔敢食㗎。飯都唔敢食。Susanna，我問你啊，8點直落嘅主持入邊，你最中意邊個啊？陳安娜、娟姐啦，娟姐冇啦，識話我一定祝福你哋粉紅組嘅，係。最後我哋講緊嗰邊啊 ，Leo， 想問下你，如果贏咗1萬蚊，又點樣去慶祝咧？會儲起佢，然後繼續翻工。哇，投資達人嚟喎，係儲起佢。OK， 好，咁啊，雖然大家都知道我哋遊戲玩法，但係都要循例望一望我哋嘅遊戲規則先。3組會按次序推出人肉冰壺，較後嘅組別有權撞走對方，改變賽果㗎。冰壺嘅紅色指針指到乜就中乜，指中獎品就直接拎走啦。指中差1格，主持就會開出金額，睇下你要獎金定獎品。指中 jackpot 啦，哈哈！進入特別環節，有機會獲得1萬蚊，冇人中就下個禮拜再加1萬，如此類推，加，哈哈哈哈！哈哈哈！提大家今日咧，我哋嘅 Jackpot 獎金係1萬元正嘅。係啦，另外再提大家啦，記住咧，我哋有5秒嘅時間啦，5秒倒數咗之後咧，大家雙手咧就要擺高，唔可以再錯啦，同埋喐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取消資格啊。係啦。架車停到邊，嗰度就係最後嘅獎品啦。知道嘅，咁我哋每一次咧個先後次序都非常之重要啦。咁究竟我哋今日會問邊2條問題去決定你哋嘅次序咧？一陣間聽到問題，陳可立會數3、2、1，跟住先至舉手，叫你嘅組名先好答。OK？好 OK， 咁我第一條問題嚟咯。第一條問題就係今日特登上嚟我哋嘅韓團嘅叫咩名？咦 ，Susanna 已經好快喎，好快，唔使3、2、1啦。好 Susanna，佢舉咗，但係我太高遮咗。冇啊，你冇遮住啊！我呢個角度遮唔到嘅。Susanna， 咩話？Alpha Drive One。哇！快啲中啊！耶！咁我想問下你粉紅組係決定咩次序㗎？1、2、3。第3嘅，好。OK， 收到你，好。跟住係第2條問題。第2條問題。OK， 等陣先啊，直接諗到就舉手得㗎啦。OK， 數3、2、1。好啦喎，聽住啦喎。第2條問題就係世界盃嘅7強，組一個。有少少快呢位師兄。係啦，小草前夫。就俾你答。英格蘭。正確。哦，條問題係咩啊？7強入邊數一個國家嚟俾我聽下啦，咁樣。好，咁你選擇嘅次序係第二個。咁啊，換言之率先出發咧，就係綠組啦。咁有請樂林啦，可以帶領綠組咧嚟到呢度準備啊。耶！咁啊，可以問下樂林啦，第一次上嚟有冇啲咩策略話俾我哋聽啊？頭先有冇同啲參加者冚咗啲策略？係咯，我會用我嘅遊戲嘅小運氣同埋用我嘅蠻力。
運氣加盲力，即係你要幫手推嘅。我會識用嗰力㗎啦。好。OK， 你知你啲腳法好勁啊嘛，我用手今次。好，咁啊嚟㗎咯喎，預備3、2、1 ，Let's go！ 哇！過咗，真係盲力啊！真係盲力啊！哎呀，太大力啦！去咗屯門啊，好遠啊！去咗屯門。係啦，我哋見到咧就去咗黑色嘅地框位置嘅。係 OK， 咁啊唔該晒6組啊，可以先翻埋位先。可能有啲神跡咧，唔知點樣撞翻去咧。我想睇下個神跡，即刻睇下我哋男組可以俾咩神跡我哋睇。好，男組啊，交俾你哋啦。阿三有咩策略啊？冇啊，睇佢哋玩咯。睇佢哋話唔關唔參與。我會參與少少，因為咧今日係呢位師兄小組前夫咧，佢喺度，咁佢有啲重啦，咁佢就有啲輕，你都唔係好輕嘅雖然，但係你哋未必推得喐佢，所以我要幫你。係。OK。你識傾偈冇傾啊？一定得罪我哋兩個參賽者。咁你認唔認係有少少唔係好輕先？嚟㗎咯，佢認我喂，預備嚟喎。等陣我哋有冇策略㗎？冇啊。你冇就冇啦。你話少少力啊嘛，幫手。3、運氣。2、1，哇 Go！ 好重。哇！好，雙手舉高啦。哦！冇喐啦。OK。多隻生啤。好。今日暫時我哋見到係粉紅框入邊嘅。係，咁啊都有份獎品嘅。冇錯。最後啦，我哋有請係粉紅組。哇！要嚟啦 ，Vian， 你好有策略嘅遊戲王，你講嚟聽下不如？我覺得咧，其實我哋只要晾喺兩架車前面咧，就實成冇黐牙啊！實成冇黐牙添啊！係啦，咁啊，準備好未啊？你哋預備3、2、1 ，Let's go！ 大家所有寄望咧都係。喂！我同你講 ，Susanna 係好守規矩嘅，佢喺上面完全冇喐添啊！係唔知嗰個軚盤嗰個用法啊！佢喺上面，佢係默默咁睇住你哋兩個啦。今日係我哋領隊係最渣喎！我冇做咩三啤啊，最勁嗰個係咪做三啤啊？呢個方式唔係等先，我哋過咗澳門啊！好啦，而家不如咁啊，我哋有請咁多位可以翻原位先啊！翻原位先。我想訪問下佢哋啊，直頭都做唔到啊！佢哋點搞啊？唔好意思，登咗。可唔可以傾下偈先啊？我想先問粉紅組 Susanna。我哋傾偈先，我哋講咗嗰個結果先。都可以。好快講一講結果啦。今集咧真係帶點遺憾啦，咁但係都有人攞到獎嘅，就係男組得到咧就係我哋嘅 ViuTV 吉祥物套裝。你做咩笑到咁啊？等陣先。喂，好開心！你睇嗰兩隻吉祥物幾開心。我同公司講啊，你喺度你冇尊重三啤啊！有，你叫我笑到咁啊！你見？喂，但係我頭先真係想追問翻 Susanna，頭先你喺個車上面，其實你係可以移動佢，點解你選擇真係好乖咁樣玩呢個咖啡杯咁樣由得佢喐咧？我好守規矩，唔喐佢啦。佢好守規矩，唔錯佢啊。同埋好信任啲隊友啊！佢知道啲隊友可能會帶佢去嗰度，點知啲隊友就帶唔到。哎呀！帶佢去邊度啊？帶佢去呢度。另外6組咧，頭先好失望。頭先發生咗咩事？估唔到咁遠啊，去到。係咪啊？喺車上面嗰個感覺係點樣㗎？車上面好快去到呢度，但係好快就出咗去。係嗱，唔緊要嘅，雖然即係今次爭少少啦，但係正所謂再接再厲啊嘛。咁啊，希望再參加我哋 Jackpot 啊！我哋嘅累積獎金係變成2萬蚊嘅。OK，休息陣，轉頭翻嚟有直落世界盃啊！好啦，翻到嚟我哋嘅直落世界盃，繼續有盈花同我哋講下波經啦。哇，世界盃已經去到差唔多最後2個禮拜啦，好刺激啊！咁啊，8強賽咧，琴日就率先就有呢一個我哋好犀利，法國就晉級咗先啦，終於嚟到7強咯。係啊，法國對住摩洛哥啊，咪2-0就擊敗咗嘅，咁啊成功咁啊成為第一隊啊，咁啊8強嘅分子。咁其實法國一開波咧就已經控制緊個局勢㗎啦。咁啊，無論係埋門啊、控波啊，或者係製造呢啲好多唔同嘅機會啊，哇，都係佔呢個上風啊。咁同埋上半場仲有球12碼添，不過好可惜啊，安巴比啊射失咗，俾摩洛哥嘅門將守到。咁但係咧，安巴比完全冇俾射失12碼呢個影響到佢自己嘅表現啊！佢喺下半場嘅時候咧就率先入咗1球，為法國咧成功領先咗1-0，之後再乘勝追擊，再助攻埋丹比利成功入埋第2球，將個比數拉開到2-0啊！
冇錯啦，咁其實咧法國咧都係令人有印象好深刻㗎，特別佢喺淘汰賽咧非常之成熟啦。雖然佢場場未必去大炒其他人啊，但係咧佢防守又好啦，跟住之後佢把握力又好喎，咁所以咧永遠喺重要關頭咧都一定有人出到嚟嘅。而且咧，法國咧由32強開始咧，已經連續3場淘汰賽咧係零失球，去到8強咧佢依然保白佢嘅稱霸之身啦。呢一種穩定性咧，真係冠軍級嘅球隊先至會應有嘅水準啊！至於摩洛哥啦，雖然今場佢未可以再創呢個奇蹟啦，但係其實今屆嘅表現已經獲盡掌聲啦。首先喺32強用12碼贏到呢個荷蘭啦，再用3-0去擊敗呢個加拿大入到8強啊，所以值得讚賞啊！係啊，而佢哋對住法國，其實摩洛哥已經冇晒符㗎啦，即使門將守到咁多球，守埋密種嘅12碼都係冇佢哋符嘅，最尾都俾佢哋入咗2粒，所以真係危乎啊！我就覺得咧，摩洛哥今屆最大嘅收穫咧，係可以證明到佢哋唔止係黑馬啦，亦都係一隊可以同到傳統勁隊去對抗嘅一支球隊。咁雖然咧佢哋喺8強入面咧就出咗局啦，但係咧佢哋今屆嘅表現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啊，如果大家都想知道進咗級嘅法國嘅對手係邊個呢，就記得睇7月11號凌晨3點西班牙對比利時，究竟邊個會對法國呢？咁啊，不如西班牙對比利時，我哋慣常都會估下比數咁先啦。邊個估先？好，等我嚟先。咁咧，我就覺得咧，比利時應該係會贏2-1嘅，贏西班牙。因為咧，雖然比利時咧係比較老將多啦，但係咧其實佢哋嘅實力都係較好嘅。咁西班牙咧，雖然佢哋嘅短傳咧係比較強勁啦，佢哋攻勢可以做到多啲啦，但係咧佢哋上次咧贏葡萄牙都只係1球小勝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應該比利時可以上次贏到4-1咁多，咁應該係今場佢哋贏啦。咁我就估西班牙會同西班牙，嗱佢比較強咧，係咪先？即係我點都會覺得佢會贏多幾粒嘅，但係我會想睇佢哋和，因為我想睇佢哋射12碼加時，究竟邊個可以攞到最後嘅勝利咧？我覺得你個心思已經去晒挪威嗰度啦。你個成個心已經挪威，有咩都好。咁咧我就覺得作為一個世界盃 freshman 啊，資訊性嘅嘢我又唔係好叻喎。咁但係我就係知道咧，西班牙有夜馬，呢個迪布營係啊，比利時有迪布營，太關注型啦，對啊，比利時有迪布尼啦。咁但係咁啊，以我呢幾場有睇嘅經驗嚟講咧，就覺得盲估下啦，呢個2-1西班牙贏嘅。咁就到我啦，我又認真少少分析啦。咁我就覺得西班牙咧會贏到2球嘅，應該可以2-0嘅，因為西班牙嘅防守意識真係好好啦，而且邊路又有廿碼喎，贏2球我覺得係冇問題咯。冇錯啊，我都覺得，既然我着住西班牙嘅波衫啦，咁我都一定要撐西班牙嘅。我估1-0，因為始終有我 Kathy 仔最中意嘅帕迪啦，仲有廿碼，點樣唔贏啊？我咧就好明顯着住比利時波衫啦，咁但係咁其實我都會盲撐比利時嘅，咁我都係會估2-1㗎，咁冇辦法啦，因為直接就係我哋而家對決啦嚇，好有火藥味，好有火藥味。我就覺得西班牙會贏2-1嘅，咁我覺得因為整體嘅控制力啦，同埋防守咧西班牙比較穩嘅，咁我相信成場波咧嘅主導力應該會喺西班牙度，但係我又覺得比利時會有少少嘅反擊，我估2-1啦。係，咁啊，佢哋講咗咁多心水咧，其實不如我係而家係最登嗰個嚟嘅，咁所以咧我係問咗 AI 嘅，咁啊 AI 同我講咧就係西班牙贏2-1，好啦，咁我就相信佢啦。不過咧都要黐實住 ViuTV 啊，因為7月12號啊，咁啊5點鐘啊，亦都會有好波送俾大家，就係挪威對住英格蘭啊。係啦，咁啊比賽咧好快就今晚凌晨就可以睇到啦。咁不過咧今日咧我哋特登請嚟櫻花咧，就每人着一個波衫，代表住世界盃7強。預測下今屆世界盃冠軍係邊一個？我哋仲未有決賽未玩㗎嘛，大家記唔記得？即刻嚟我哋嘅決賽遊戲先，睇下點玩先。足球吹脹，櫻花球員吹脹氣球，然後放氣飛入龍門。1分鐘後攻守互換，入球最多為之勝出。吹波越快，攻得越多，睇下你夠唔夠氣啦。OK， 好啦。2位決賽參加者已經準備好啦，咁啊首先攻擊咧就係代表住挪威嘅 Vian，咁啊另外防守方咧就係法國嘅洛林 ，OK，
今次你哋唔係為自己，唔係為贏法，你為成個國家，為你嘅即係世界盃嘅愛隊啊！好，咁啊，遊戲玩法好清楚啦，兩位都玩過啦，咁麻煩表仔就幫我哋做旁述同埋旁證啦。係，最緊要睇住條白界過唔過到啊 ？OK， 咁啊 Tommy 都麻煩你啦，幫手啦。好，預備30秒時間，3、2、1。我睇下 EM 會用咩策略先。佢咩？即係左右開局，哇！雙龍出海，新招，好似係0入喎。真係過咗個鹹水海啦，兩個都。加油！今次用翻一個波啦。OK，成功，有料1-0，又嚟咯，又嚟雙龍出海，係可以雙龍出海，係可以嘅。OK， OK 喎，入到1球，即係而家有2球，再嚟。咁易吹嘅咩？你試下吹3個波今次，唔好雙龍出海啊！呢個似係嗰陣時葡萄牙咧，以為 C 朗射罰球，點知個隊友射。原來紐魯文迪斯射至真。好，今次暫時入咗2球啦。今次你使咩助跑添啊？小跳步，太多色水啊！太多色水，大家恭喜誒，好似話唔入喎。係啊，最尾 B 係2個嘅。2球，好嘢！哇，好精彩！問下啲隊友先啦，點樣評價頭先場比賽啊？哇，點樣好刺激啊！好多色水啦，首先就係諗住。佢哋平時練波係咪都係咁嘅咧 ？B 誒，梗唔係啦，我哋練波好認真㗎。咁啊，好認真。係啦，我最驚人哋話我哋唔認真。我哋贏翻練波不嬲都好認真嘅。就冇乜色水嘢嘅。冇色水，冇色水。好，咁啊嚟啦！我哋調翻轉啊，最後啦呢一邊咧就攻守交換啊。Bien 代表住挪威咧就先防守，係喎。係啊，其實你差唔多㗎咋，頭先。佢偷下，好似其實你差唔多㗎咋。好，羅琳準備好啦嘛？預備3、2、1。其實一支喎，已經2比2啊！入多球就知道點啦，羅琳。呢個龍門好容易受挑釁啊！ OK，呢個我覺得手長腳長，好容易受。咁啊，暫時比數2比2啦，睇下呢個關鍵可唔可以入到啦？挪威嘅命運喺我手上，法國嘅命運都喺你哋手上。3球，可唔可以拉開個紀錄咧？好識玩啊，羅琳。佢要做神射榜冇計啊！佢要做麥巴比咁樣。要攞埋金球獎哇！點解咁勁？所以呢啲小遊戲咧係越玩越有經驗啊！得啦，變一隻係放棄咗係咪？羅琳放棄啊！最後嘅羅琳想嘅幾多球出3、2、1，得得。最尾羅琳入到6球嘅。6球啊，犀利！所以最後賽果咧就係6比2，咁啊換言之，我哋贏花嘅預測就係今屆世界盃係法國贏嘅。唔知係咪真啊？咁啊到時大家就拭目以待。決賽係幾時啊，Will 仔？決賽7月19號嘅深夜凌晨3點鐘，係冇錯。 OK， 呢個時候我哋叫埋一眾嘅主持嚟先。哇！我相信大家咧今晚咧都非常之開心啦，有咁多嘉賓嚟同我哋玩啦，係咪好開心先？你最開心啊，咪嘛？係啊，大觀眾都好開心，佢哋有禮物啊，俾我哋睇下先。覺得你開心啦！我哋下個禮拜咧繼續一樣會咁開心嘅，下個禮拜繼續星期5 8點直落盡玩之夜，再見大家，拜拜。